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，我係財狸貓。事不宜遲，今日即刻入正題，去片。終於嚟到嘉義啦，由台北嚟嘉義。咁呢，我本身就3點鐘車嘅，嚟到呢度已經6點8。大家如果要過嚟呢，記住要預多啲時間啊！如果唔係呢，就會好似我咁噶啦，由朝頭早變到夜晚啊！咁呢，大家記住嚟到呢度呢，佢係有個接駁車嘅。佢呢度有個台灣燈會接駁車，可以直接去文創園區嘅。咁出咗閘先，就係呢度啦。台灣燈會呢個位。咁就呢度車站直出，行呢邊。一直行啦，行。咁而家天氣係好涼啊！早3分鐘，3分鐘啊！見到類似嘅車啦，應該就係呢一家啦。呢一度。行到呢個位，靠嘉義燈會接駁車，請至後方排隊。係啦，佢聽到，應該滿座啦。呢個位，後方排隊。呢個嘉義文化創意產業園區。啱啱嗰度排喺嗰度行啦，跟住行過嚟呢邊。行過嚟呢邊帳篷呢一邊呢，有個嘉義火車站去文創園區嘅。咁呢邊就係排隊過去嘅。咁我哋就等車啦，啱啱走咗班車。哇！雖然啱啱走咗班車啊，但係其實都好快有車。睇下，而家有第2架啦。佢仲要好靚嘅添啊，個車有嗰啲。咦？跟住佢，記住佢哋最後尾班車係8點半啦。係啦。我哋上車先，睇下架車幾靚，好似開 party 咁。咁就入到去先至再講啦。落車之後呢，咁就首先記住要留意先啦，佢嗰個接駁車嘅尾班車係10點半啦，千祈唔好 miss 啊！miss 咗可能要唔知用其他方法走㗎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個地圖啦。大塊地嚟講，點講咁大地啊？
咁咧，以我所知咧，佢係有分主舞台同埋有一啲唔知街區舞台嘅嘢嘅。咁咧，要向右手邊行咧，就係我最想嚟嘅地方啦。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？呢度呢個就係我最想嚟嘅 Mario Festival。你睇下幾靚，仲有超大隻 Mario 喺後面啊！睇下。哇！等先，我哋行入去望下。先就好大嘅狗狗啊，好大隻殺魔爺。佢呢個咧，唔知係咪因為宣傳緊 Mario 嘅日子啦，因為3月10號咧就係日本mark 咗嘅係 Mario 日嚟嘅，咁所以咧就有個 Mario 嘅專區啦。然後裡面仲有啲 Mario 嘅賣 Mario 周邊產品。係啦，呢個就有賣 Mario。咁就要排隊嘅，呢度入喺呢度排隊要入去，就應該係咁，但係就睇下行完之後有冇時間先入啦。我哋就因為佢個會場其實都好大，咁雖然我就淨係主力想嚟 Mario， 但係我其實都會想行埋其他嘅地方啦。咁呢度有個 Mario Galaxy 嘅嘢啦。最後一個。佢連拍照咧都需要等待㗎。呢個係Mario Galaxy 嘅影相位。咁隔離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見到㗎啦，一般 Mario 嗰啲影相位嚟嘅。哇！我想講非常之凍啊！如果下次有機會嚟咧，記住要着多啲衫啊，大家。咁就呢邊就另外一個，我諗都係打卡位嚟嘅，不過就冇乜人排隊咯。就係3位公主嘅位置啦。
佢仲有遊戲體驗區喎。你好。佢嗰個遊戲體驗區有6隻遊戲玩。都係 Switch 2，應該都係要攞飛先至可以入去嘅。咁就都係嗰句啦，其實我都係 Mario 嘅 fans 嚟㗎啦，所以嗰啲 Mario fans 嘅遊戲體驗區我就的而且確冇乜呢個需要。咁跟住一路行啦，繼續。非常之凍，真係。最受歡迎一定係呢一隻。由前面望到去後面，後面望到去左面。側邊依然都係 keep 住係啲 Mario 區域嚟嘅呢個。咁佢哋呢度應該係宣傳緊呢一個 Mario Star Festival。哦，佢係宣傳台灣嗰個燈會啊，係。因為咧，佢哋嗰個燈會咧，其實係3月3號到3月15號嘅啫。係啦，可以啦，謝謝。咁我哋就繼續行返去嗰邊啦。呢度另外一個打卡位又係排隊啊，就係呢3位公主加埋奇洛比奧啊，係啊。但係我咧就比較即係最熟悉就一定係 Princess Peach 啦，跟住就係 Princess Daisy 啦。咁就繼續啦。啲位好靚，嗰邊係另外一個好正嘅 point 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Yoshi 啊，我哋嘅明星恐龍啊！我哋嘅 Yoshi 仔仔。咁應該就望落就 Mario 嗰個場景就應該係呢一度㗎啦。咁入面咧就係呢一個佢哋展覽嗰啲嘢啦，即係佢哋原本台灣燈會搞嘅展覽嗰啲，同埋都會有啲嘢食嘅。咁咧，因為咧我未食嘢嘅關係咧，所以咧喺睇其他燈嘅之前咧，我會睇下有咩食先嘅。熱狗有佢哋台灣好興嘅嗰啲米香糕啦。嗱，佢有個盆栽冰淇淋喎，好得意喎佢呢個。咁跟住就有呢一個小丸子。咦，我以為佢嗰個小丸子係我哋嗰啲章魚燒，原來係呢啲嚟嘅。你好，呢邊啦。服務站目前有一位小朋友，仲有呢啲煎餃。3歲，頭戴藍色有角紅帽，跟住咧。以及卡其色前面有腸粉，
有小朋友的亲友好似香港咁樣嘅腸粉。到8號服務站。咁個問題係都係嗰句啦，我要食腸粉嘅話8號服務站唔會嚟呢度食咯，係咪先？ 3歲，頭戴藍色有角的。咁其實都幾多嘢食㗎，一直行咧，一直行都係有。這位小朋友的親友聽到廣播之後，到8號服務站，您的孩子正在等您。有麵包，有甘蔗汁。老大師，我以為老大師係食呢一個肉燥飯，因為我之前好似喺香港嗰個美食節咧，唔知係咪老班長定乜班長係食肉燥飯。其實呢一排都係嘢食嚟啦，入面都有啦，行下入面咯，有臭豆腐啦，咁有手搖飲品啊、甜品嗰啲啦。你行哩吧，你對住。牛奶燒唔知係咪嗰啲鯛魚燒嗰啲？咁我覺得嚟呢一度食嘢嘅話呢，我應該都係揀小食嘅，即係唔會話拎住啲飯嗰啲咁樣。我好似行錯邊，令到我行唔到路。我還是帶你們去看一下馬里歐。你現在帶我們去看。係啦，呢邊。咦，有素食喎呢度。又係嗰啲薯仔啊、番薯球，即係地瓜球嗰啲。牛肉湯。然後是媽媽的，可能媽媽現在沒手。總之有好多嘢食啦。那你有去逛過的？都沒有。好，咁我就去食個嘢先。哇！呢個芋頭餅好好食啊！認真。應該話佢唔係芋頭啊，佢係芋泥啊。難怪佢夠膽寫唔好食就免費啊！就係呢間。咁今次呢段片就暫時咁多先。如果你哋都中意我嘅影片，歡迎 CLSS 我啊，因為你哋嘅鼓勵會係我拍片 upload 片最大嘅動力嚟嘅。我係長眉貓，歡迎下次再嚟睇過啊，拜拜。